Hello YouTube，大家好，我係 Elvin TV 嘅 Elvin 阿芬咯。咁我哋今日要講一樣嘢，就係呢一款雀巢嘅 Banana。咁呢款雪條有咩特別呢？我今日就嚟講下佢啦，以防大家唔知呢一個 Banana 係乜嘢啦。首先佢個外形呢，就好似一條香蕉咁嘅，真係黃色嘅。然後呢，如果你想食佢入面嗰個雪條呢，就係要搣開，好似香蕉咁搣開個蕉皮，然後先可以食嗰個雪條嘅。咁有乜嘢令人咁震驚，係瘋狂搶購呢樣嘢呢？就係呢，原來呢一款 Banana 嘅雪條喺8年前停過產㗎。最近呢款 Banana 雪條回歸喎，點解唔去搶購啊？所以先吸引咗好多人嚟買呢一款 Banana 嘅雪條。呢次 Banana 雪條嘅回歸呢，令到大家瘋狂搶購，便利店、7-OK， 連可能超市都未必有啊！為咗迎合今次嘅回歸呢，佢係仲推出咗一個新口味，就係蘋果味啫喱雪條啊！哇！我真係好期待，好想買佢嚟食啊！唔知仲有冇得買呢？俾人搶購一空喎！如果真係買到呢款 Banana 嘅雪條，我真係會拍片同大家試食，睇下個味道究竟係點啊！我啱啱有講到佢係8年前先停產噶嘛，咁 before 8年前，大家有冇食過呢款雪條呢？如果有，可以喺下面留言話俾我知。今集條片都差唔多啦，如果大家中意條片就記俾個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啦。冇錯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